Hello，大家好，又係我慧敏啊。咁我哋今日咧個 session 咧就係 Enabling Scalable AI Workflow with Intelligent Agent Design 啦。咁今日咧有我啦，跟住有我哋嘅常駐嘅 speaker 啦，建輝，我係 Microsoft 嘅 Senior Cloud Solution Advocate 啦。咁另外亦都邀請咗阿樂啦，就係我哋資深嘅 Cloud Solution Architect，咁佢負責啲企業客戶嘅 Solution Design 嘅。咁我哋今日嗰個 agenda 咧，就首先都係我負責講翻一啲嘅最新嘅 update 啦。咁距離上次 sharing 咧都大概2個月左右啦，我記得上次應該8月底左右嘅。咁跟住咧，因為我哋都有少少唔同嘅新嘅 update，其實可以串聯翻成件事，就令到個 intelligent design 有啲嘢係可以再彈性啲啊，或者係點樣係可以去做到多啲 security 同埋 control 嘅。咁所以咧中間咧阿樂就會幫手 share 一個關於 AI Hub Gateway 嘅一個 design 啦。而我哋最新亦都有一個 agent framework 咧，希望可以做到一個agnostic 嘅，係可以幫大家串聯唔同地方嘅 agent 嘅一個新嘅 open source framework，就係 Microsoft Agent Framework。咁最後咧，建輝就會 share 下呢個 detail 嘅。咁首先啦，我哋成個嘅最新嘅 update 咧，就當然係喺10月底啦。其實 GitHub Universe 2025咧就已經完成咗㗎。咁所以 GitHub 相關咧，其實有好多新嘅 update 嘅。咁我抽咗少少出嚟同大家講啦。咁第一個咧就係 GitHub Copilot Spaces 咧嘅 GA 咗啦。咁 GitHub Copilot Spaces 佢係啲咩嘢嚟嘅？其實喺個 GitHub Copilot page 喺右手邊嗰度咧會見到有個 Spaces 嘅畫面嘅。咁你如果係你公司嘅內部啦，其實有時會 share 一啲，即係可能有啲同事佢已經做一啲嘅 instruction 啊，或者 conversation 啊，其實想 share 俾內部用嘅話，有時我哋喺自己個 IDE 上面啦，去 run 嗰啲嘅 conversation 嘅話咧，其實就好難係直接 share 俾佢一條 team 嗰度噶嘛。咁所以咧，我哋係用 Spaces 呢一個空間咧，其實大家就可以喺一啲conversation 一條 team 一齊去處理，可能同一個 project，其實我哋喺同一個 Spaces 入面，佢可以 check 翻啲 conversation，或者我哋有一啲嘅 instruction 啊，一啲嘅 prompt 啊，或者一啲嘅 prompt file 嗰啲嘅就可以喺入面 share 咯。咁呢個就等大家可以容易啲做一啲 team 嘅 collaboration 啦。咁而另一樣嘢咧，就係呢個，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其實慢慢咧而家所謂嘅 vibe coding 咧都開始演化到咧係去要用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去做嘅。咁呢個就 create 一個 PRD 咧，即係可能 product requirement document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當咁樣去 call 一個嘅 requirement 去俾嗰個 Copilot 做 query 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咧佢去 design 之前咧，佢會先將一個 document 去模擬下如果你要做呢樣嘢，其實到底成件事佢可能有啲咩 pages 啊，有啲咩 feature 啊，會將啲嘢 lay out 晒出嚟之後咧，佢先開始 develop 嗰啲嘅 coding 嘅。咁而呢個 design 咧，亦都好符合我哋係一個 development 嘅世界面啦。好多時候我哋啲嘢都希望係有 document 啦，有 reference 啦。可能有啲嘅，我哋未講 vibe coding 之前，其實我哋喺development 嘅世界咧，其實好多時都會係有啲 technical document 去 reference 翻，無論事前事後去補翻都好啦。咁都會有一 document，我哋可以最後睇翻嗰個 requirement 噶嘛。咁而咧 vibe coding 嘅時候就會好似好 lost 啊，因為咧。我哋可能見到，我哋叫個 AI 做一樣嘢，但係佢做下又唔知點解好似唔係好啱心水咁樣。咁其實有好多嘢咧，我哋同人做一樣嘅，其實可以用一啲嘅咁嘅 guideline 去界定佢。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喺平時就 call 佢嘅 design 嘅時候咧，其實如果我哋就算係做一啲簡單嘢，都可以叫個 AI 幫我哋手，可能 jam 埋嗰個嘅嗰個 requirement file 啦。咁因為可能我冇 idea 嘅，我呢個可能做一個 judging app 到底點嘅樣嘅咧，咁我咪叫佢幫我整啲 guideline，我 base on 佢整咗出嚟嗰個 document，我就可以再整啲 detail。咁而呢個就慢慢係演化緊啦，好多嘅用到一啲 AI coding 嘅一啲嘅場景咧，大家都會開始有啲喺 prompt 上面加啲咁嘅嘢去幫自己手 generate 一份 document，之後再用個 document 去 generate 個 application 嘅。咁而咧呢樣嘢咧，其實已經融入咗我哋 GitHub Copilot 嘅 product 入面㗎啦。咁喺 GitHub Copilot 嘅 coding agent 啦，如果啦，我哋喺 coding agent 係開咗一個嘅開咗一個 issue 啦，咁我就咁好簡單話我要 create 一個 family calendar app 咁樣啦，咁然後咧其實咧嗰個sorry 翻前先。係啦，咁其實咧嗰個Copilot咧，佢開個 pull request 嘅時候咧，佢背後咧佢都會 generate 翻一個 document 或者一啲
嘅 detail 咧係佢會 implement 嘅，跟住再慢慢去 implement。咁而呢度咧，我哋可以見到 coding agent，因為佢背後咧已經 integrate 咗一個 Playwright 嘅 MCP 啦，所以咧佢將完啲曲之後咧，其實我哋亦都啦，因為佢 generate 呢個 guide 我哋有提到，咦可能揾啲 sample data 去做 testing 嘅，咁所以我冇乜點俾咩 information 佢咧，佢已經係有啲嘅 screenshot 係喺背後咧個 Copilot 佢嘗試 run 啦，睇下嗰個樣係點樣啦，跟住俾個 screenshot 嘅。咁而咧我哋都啦，而家可以再方便少少啦，有個 jumpstart 嘅一個位可以係用到 Copilot 嘅，就係當我可能真係 create 一啲 demo 嘅 application 仔啦，咁其實我係可以就咁揀咗一個我哋個 owner 咧，即係我嗰個GitHub handle 咧，其實係有一個 Copilot license 的話咧，咁其實咧我喺碌到底咧就會見到佢 pop up 呢個位。佢就會多咗 jumpstart your project with Copilot 嘅，咁變咗咧，我頭先咧嗰個 demo 咧，就係我冇用到呢一個去做嘅，咁我又 create 一個 issue。然之後個 issue 我 assign Copilot 落去，咁佢就會 base on 我嗰個 assignment 啦，咁佢就 create 一個 pull request 去嘗試去幫我去 implement 啲嘢啦。咁嗱，因為我全新一個 repository 嘛，全新一個 repository 我就如果我之前佢未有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開咗一吉嘅 repo 啦，跟住然之後又走去開 issue 先做到嘅。咁而家佢方便啲啦，我開呢個 repo 嘅時候咧，其實直接喺呢個 jumpstart 嗰度咧打埋我個 requirement create 咧，佢就會直接幫我係將埋嗰個相關嘅 task 嘅，咁而喺翻個 GitHub Copilot 嗰個 main page 嗰度啦，個 agent 咧都係睇翻啲 history 嘅。呢一個就係我係之前有一個 create team check team task check嘅一個 application， 我就諗話，我想 create 一個 team task checker， 咁喺嗰個 jumpstart 嗰個位去寫咗啦，咁然之後佢背後咧就幫我直接起咗相關嘅嘢，咁呢個咧喺呢個 page 題咧可以睇到個 Copilot 實際 running 個 session 嗰啲 detail 啦，咁呢個其實就係佢相關嘅嗰個 pull request 嘅，咁如果我哋 check 翻嗰個 repository 嘅 detail 嘅話咧，其實我哋去翻嗰個 pull request 都可以睇翻呢嚿嘢嘅，咁同樣啦，佢都係有幫我 run 埋啲 testing 啦，咁樣。咁咧就 GitHub 嗰個 coding agent 嘅一啲小 update 啦，同埋佢而家已經 GA 咗，之前都 public preview 嘅，咁 GA 咗就更加穩定啦。咁另一樣咧係有 update 嘅嘢咧，就係個 GitHub Spark 啦。GitHub Spark 就真係 white coding 少少，因為佢背後所有啲嘅 嗰啲嘅思考啊、reasoning 啊，同埋佢都有埋 auto fixing 嘅嘢咧，都係佢自動會識得去做嘅。咁而家咧佢就 public preview 係如果有 Copilot Pro 同埋呢個 Copilot Enterprise 嘅話咧，就可以去試用嘅。咁而咧佢入到去咧，其實我哋都係就咁打翻個 requirement 啦。呢個飛少少，因為比較耐啊，佢都要少少時間 gen 嘅，因為佢做晒所有相關嘢。咁你見到，咦？佢背後實際上個操作咧，其實呢個都可以去我哋可以參考佢個去諗下我哋個 mindset 係，原來佢嗰個背後嘅思考邏輯大概係咁嘅 flow 嘅。因為我想 create 一個 family calendar app 啦，咁佢第一樣嘢其實都係起一個嗰個 PRD 出嚟啦，然後 based on PRD 去起相關嘅 detail 嘅，咁然之後我做到中間，佢可能我撳喺度試嘢嘅時候啦，我撳下有 error，佢會自動去行 auto fix 啦，亦都咧我去叫佢 update 嘅時候，我都係直接喺個 conversation 叫佢改嘅。咁而佢有啲特別嘅咧，就可以 publish 就係一個類似 app platform 嘅形式擺喺個 GitHub 上面嘅。咁但係咧，始終佢有一個冇真正嘅 storage，佢係一個係 text-based storage 嘅一個嘢 app 啦。咁所以咧，我呢個係比較適合 prototyping 嘅一個地方啦。咁而佢背後嗰啲曲咧，我哋都可以 download 翻落嚟自己去做一啲其他嘅 update 啦。咁咧就 GitHub Spark 咧，就係將之前其實你見到可能已經做到差唔多嘅基本上半 autonomous 嘅嘢啦。咁而家咧 GitHub Spark 就係近乎 autonomous 咁樣去做一個 coding 啦。咁而咧啱啱講到去 generate spec 嗰啲嘅一啲嘅嘢啦，咁可能有時候我哋都唔知點樣去 form 一個 instruction 俾個俾個 AI 俾 Copilot 咧，去 generate 一個真係有 professional standard 嘅 spec 嘅 enterprise scale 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出咗個叫spec
Toolkit 嘅一個 open source 嘅 tools 啦。咁呢個 Toolkit 咧，你見到佢係一個 command line toolkit 嚟嘅，其實佢就會係個 Toolkit你install 咗 initialize 咗喺你個 project 入面之後咧，佢就多咗個 slash command，咁你可以 call 佢咧去幫手喺 GitHub Copilot 用佢個spec kit 入面嘅一啲嘅幫手去幫你去 generate 一個真係比較適合一個 production level 嘅一個 spec 咯。咁點解呢個亦都係進一步點解我哋需要用個 spec 喺度咧？因為我哋係可以share 啦，可以 update 啦，同埋嗰啲所有嘅 changes 都係 traceable 嘅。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即係我哋喺 vibe coding 世界，大家都好覺得係可能會有一啲唔同嘅漏洞啊，或者啲咩問題啊，同埋有啲個 AI 嘅 changes 係唔知到底發生咩事嘅情況咧，其實用 spec 去係一個比較好嘅方向啦。咁如果想 start 嘅話咧，佢嗰個report 喺呢度啦，同埋有一個 YouTube video 大家可以 follow 嘅。咁而咧，如果我哋入到去嗰個 initialize 咗嘅 folder 入面咧，就見到我頭先呢度咧可以斜 specify， 跟住咧佢就會即係俾嗰個 instruction 係我想 build 某個 website 嘅，咁然後佢就會用嗰個 specify 入面嘅一啲嘅 instruction 同埋一啲嘅幫手咧，去幫我哋 generate 相關嘅嗰啲 document。好，咁所以咧，而家最新 GitHub 啦，咁Copilot 可以幫到我哋手一啲嘅 agent use case 咧，喺成個 software development life cycle 咧，我哋可以望到嘅。咁有個 GitHub Copilot Chat 啦、agent mode 啦、coding agent 啦，咁另外係一啲嘅向佢某啲部分咧，即係例如啲 pull request 啊、review 啊，咁佢有啲嘅 additional 嘅一啲嘅AI 嘅 support 啦，咁基本上就可以 handle 到大家 end to end 嘅 development 嘅。咁而另一樣咧喺 Azure 方面咧，咁 GPT-5咧就已經 GA 咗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去試用啦。咁而另外一個新嘅嘢咧就係 Sora 2啦。咁 Sora 1都出咗一段時間啦，咁而 Sora 2一出咗之後，我哋都冇一兩個禮拜內都已經係有 allow 嗰個 API 出現。咁但係呢一個咧暫時都係 gated access 嘅，咁所以大家要submit 張 form 去申請個 access。而Sora 2咧佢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因為佢realistic 啦，嗰啲嘅部分係多咗啦，同埋 image 係好咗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好快咁啊見到我好簡單，呢一個咧就係某個電影嘅金句啦，咁我都係求其整咗兩幕嘅畫面，跟住佢就佢就變咗咁樣啦。好，咁嗰個聲咧，大家會聽到佢係可以做到廣東話。我呢個 prompt 係我就咁擺落去。咁通常嚟講咧，如果我哋擺書面語，我見到好多時佢都直接出普通話嘅。咁但係我呢個可能比較係廣東話嘅 pattern 啦。咁所以佢講到廣東話，但係都有少少 AI 嗰種，佢有少少某啲字眼未必係咬字咁準啦。但係見到佢呢個好基本嘅 prompt 大概就做到呢個效果啦。咁而咧，其實大家進一步係可以去試下咧。去做啲組合拳嘅，因為咧我哋可能見到有時候啦，佢 Sora 可以 generate 到嘅片咧係而家 Sora 2係4秒、8秒、12秒啦，咁變咗喺我哋如果想整一段嘅長少少 video 嘅時候咧，可能就要睇下點樣可以串連成個幾個唔同嘅 video generation 嘅 call， 然之後再組合佢。咁而咧我哋都可能係可以借到用到其他嘅 image generation 嘅幫手。咁呢個例如啦，呢一個係一個 sample 咧，就係佢用咗先用咗 GPT Image One 啦，咁可能幫手就 generate 一個黑洞嘅一個圖片，咁咧佢亦都係即係 generate 完之後咧，咁因為想擺啲嘅唔同嘅圖像落去啦，咁可能 based on 呢個 image to image 嘅 update 啦。咁啊，可能擺個佢個老師係喺嗰個一個黑洞上面漂浮嘅，咁然後咧 based on 呢個 image 嘅 update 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去用呢個 image 啦，就 pass 落去個Sora 2嗰度去做嗰個 video generation。
好，咁大概就係咁樣。咁SolarOne 同 Solar2 嘅最大分別咧，就當然係多咗聲啦。咁both 咧其實都可以做到 text to video、image to video 同 video to video 嘅。咁而 Solar2 more 係generate video 去 generate 一個新嘅 video。咁咧佢要係 reference 一個前面嘅即係 generate video 嘅 video ID 啦，去 generate 一個新嘅 video 嗰隻嘅 video to video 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咧暫時咧係喺 document 上都有講到嘅，佢有少少問題，咁所以就要waiting for update 啦。Text to video 咧基本上喺個Azure AI Foundry 入面嗰個 playground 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用到噶啦。Image to video 暫時喺個 playground 度未 support，但係我哋都可以用曲去做嘅。咁而咧audio 咧就係佢自動幫我哋配嘅啦，咁我哋都可以喺 prompt 嗰度去修整嗰啲唔同嘅風格啦。咁而兩邊咧最大嘅 difference 咧就因為當 Sora 2出咗之後咧，就即刻有人問我到底點樣去 access 嗰個 Sora 2嗰啲，好似同 Sora 1唔同咗嘅。咁因為咧大家用嗰個 API 唔同 ，Sora 1個 API 咧就係用 Azure specify 嘅 API 啦。咁而Sora 2咧就係 OpenAI 嘅嗰個 API 嘅 reference 嚟㗎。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到咧好快立一立啦。咁變咗呢度咧我哋就有一個直接攞Azure OpenAI 嗰個API 啦，咁去 call 啦。咁嗰個你見兩邊嗰個差唔多嘅，都係 create 個 job 啦，跟住 po 個 job 嘅 status 啦，然之後 get 個 video 再 download 啦。咁而呢個咧我就直接用即係跟嗰個 Quick Start 嘅 sample 啦。如果大家想知嘅話，都可以望翻 Quick Start 個 sample 嘅。咁呢個就 Solar 2嗰個用 Quick Start sample 咧，就用 OpenAI library 去做嘅 OpenAI SDK。咁然後咧其實都係做呢3個動作嘅啫。如果兩邊個 endpoint call 緊咧都係 OpenAI 即係都會變咗係佢我哋喺嗰個 Azure AI Foundry 上面啦，嗰個 deployment 上未必見到嗰個 endpoint，因為平時我哋會去 deployment 嗰度揾個 endpoint 噶嘛。咁但係其實我哋喺翻個 Azure AI Foundry 嗰度啦，個 overview page 嗰度有一個叫 OpenAI endpoint，我哋揾個 endpoint 去用就 OK 㗎啦，咁樣。好，咁跟住下一樣咧就係個 Voice Live API 嘅 Voice Live API 咧，而家 GA 咗啦，咁所以都好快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啦。咁佢 GA 咗之後，咁 Voice Live API 就係我哋 centralize 咗，係做嗰個我哋所有 custom speech 啦、custom avatar 啦，同埋都可以做到 tools 啦，加埋一啲 RAG 嘅一個可以做到 voice to voice 嘅一個 API 嘅，幫大家整合咗唔同類型嘅嘢喺入面啦。咁佢 work 咧，其實我哋 back end 都係用我哋唔同嘅 service 組合咗一齊啦。咁而咧呢個 sample 都繼續存在緊嘅。大家如果需要係整一個細嘅自己嘅 demo site 咧，都可以照用翻呢個 sample。咁可以見到啊，都佢右邊揀嗰啲嘢啦，跟住之後佢就我哋可以揀個 avatar 去同佢傾偈啦。咁有個比較新嘅嘢咧，就會係喺個 AI Foundry 入面。可以見到咧，其實呢個 Voice Live Agent 咧係喺 Azure AI Foundry 入面個 Agent Service 入面嘅。咁之前咧佢就未可以 integrate with 呢個 AI Agent Service 嘅，而家咧佢就 integrate 咗。咁如果我哋碌落去，sorry 啊，我哋碌落去下面少少咧，其實我哋見到有得 enable 呢樣嘢嘅，咁我哋即時喺 Playground 度試啦。咁當然我哋喺嗰個SDK 嗰度就可以照 call 翻佢去 set up 呢件事啦。咁而咧亦都係比較容易地可以做到 add knowledge，因為如果我哋唔用 agent service 嘅話咧，我哋自己 add knowledge 就可能要另外加其他嘅一啲coding body logic 去幫手。咁而家佢幫我哋 encapsulate 咗成件事，就會方便少少啦。好，咁而咧，我呢度 update 咧，最後一樣嘢就關於呢個 Bot Framework SDK 嘅。咁咧 Bot Framework SDK 咧，就應該係早幾個月啊，我見到有個咁啊 notice 啦。咁然後咧，佢就講到呢個SDK 咧，其實佢就
coding 啦，就有背後有 C# Java 同 Python 嘅。咁因為佢嚟緊咧，其實 by end of this year 啊，即係10月31號2025年咧，咁我哋背後就冇個 team 就唔會 support 㗎。咁其實呢個 SDK 咧，佢係 open source SDK 嚟嘅，只不過咧因為佢 open source 亦都同時有條 team 佢會自己，我哋 internal team 有用到啦，所以亦都有 team 去 support 呢件事啦。如果有人用嘅話咧，其實就會亦都可以係開 support ticket 去問問題。咁但係咧by end of this year 就冇就唔再有 support ticket 嘅 support，但係嗰個 SDK 依然存在嘅。你要用嘅話可以繼續用，只不過咧就冇人去 support 咁解嘅啫。咁而新嘅 replacement 係乜嘢咧？就係 M365 Agent SDK 啦，呢個 Microsoft 365 Agent SDK。其實 M365 Agent SDK 咧，佢 back end 咧都係用緊 Box Framework 原本嘅 concept 去做，但係佢有啲新嘅嘢咧，就係我哋之前有提過嘅，啱啱標完咗冇耐有提過嘅，就係咧我哋可以將呢個 M365 Agent SDK 標起嘅一個 agent 咧，其實可以 publish 出去一個 Copilot 啦，或者 Teams 或者其他佢 support channel 咧，去做嗰個 front end 嘅。咁所以變咗咧，佢呢個係一個進化版嘅 Box Framework 啦。咁而我哋就變咗嚟緊一啲嘅 agent 咧，都會 prefer 係用呢個agent 去做嗰個 channel publishing 啦。咁而 M365 Agent SDK 佢就係負責channel publishing 之外，亦都負責 authentication 同埋佢一啲 bot 嘅一啲嘅 transaction 嘅。咁所以咧，based on我哋今日都會提到嘅嗰個 Agent Framework 嘅 update 啦，其實咧成件事大概就係咁嘅樣嘅。如果我哋喺 Copilot Teams或者其他係Azure Box Service 啦，即係 M365 Agent SDK support 嘅一啲 channel 去做 front end 嘅話咧，其實我哋 through 呢個 Azure Box Service 嘅 connect，我哋如果有一隻 app 係其實當係 container app 啦，或者我哋 host 喺第二度都得嘅，咁我就簡化咗做 container 嘅話咧，咁我哋喺背後就可以用呢一個SDK 喺我哋 application 度咧做呢個 publishing 嘅部分啦，然後咧做 agent 嘅 orchestration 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結合埋呢個 agent framework，然之後去串聯其他嘅 agent 嘅。咁而 agent framework 咧，其實佢亦都有 support Copilot Studio agent 啦，咁可以係條路係我哋喺 agent framework 度 call multi agent，然之後喺入面做埋 multi agent 嘅 orchestration 咁嘅方向咯。咁呢個就係一個 updated flow，大家可以去考慮啦。而如果想 start with 點樣去用個 M365 Agent SDK 嘅話咧，呢度就有一個 lab 大家試嘅。而 M365 Agent SDK 咧，佢 come with 個 M365 Agent Playground 嘅，其實都係之前 Teams AI Library 嘅個 Playground 嘅進化版啦。咁佢將啲嘢整合咗，亦都多咗個 channel 嘅關係咧，所以而家就成個套件咁負責晒所有呢啲嘅 publishing 啦。咁而 overall 咧，成個 Golden Path 咧，可以見到咧，我哋係Agent Framework 啦，放咗啦，而咧我哋係 AI Foundry 係我哋 AI 嘅 main 啦，但係咧當我哋 handle 好多唔同嘅 model 或者唔同 agent 嘅 access 嘅時候，有時候要學有啲嘅唔同嘅 restriction 或者 control 嘅話咧，或者一啲 monitoring 嘅嘢，其實我哋就可能會用到呢個 AI Hub Gateway 嘅。咁跟住落嚟就交俾阿樂去幫手講呢個 AI Hub Gateway 啊，唔該。